星，你嘅手卷係我屋入邊嘅廢堆執翻嘅，而家交翻俾你。葵花寶劍，唔係啊，係小武江嘅惡魔。我作對，受死！徒弟打師傅，我似我已經唔係華山派噶啦，我同你打。你諗住良心出賣咁多人就唔啱，華山派唔可以為咗你一個人嘅野心而犧牲嘅。叛徒，殺一儆百！你嘅劍氣未及我30，你有本事由我10尺劍氣範圍內就打啦！撞劍賽！咩劍法㗎？烏狗劍！放佢哋生路啦！領斷咗今日啦！華山唔係佢一個人嘅，為咗權勢犧牲咗咁多無辜嘅人，佢先係真正嘅叛徒啊！滄海一聲笑，滔滔兩岸潮，浮沉隨浪，只記今朝。蒼天笑，紛紛世上潮，誰負誰勝出天知曉。江山事，煙雨遙，浩浪淘盡紅塵俗世幾多變，清風笑，景野寂寥，豪情還成了一襟晚照。蒼生事，不再寂寥。